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佢有啲咩好嘢賣啊！好，唔想改隻門啊！啱啱25寸啊！喺呢個深圳嗰啲裝修城買嘅，咁咧佢就話係高嘴啦，咁係高嘴嚟嘅。但係呢個高嘴咧，佢唔夠粗嘅，咁咧就本來咧一般就用呢啲尾喉啊，咁呢個尾喉就唔夠長嘅，係嘛？咁咧就要用呢隻自由嘴啦，呢隻自由嘴咧就長身呢隻啦，咁啊應該夠㗎啦，嗱啱啦，入咗去，配件都幾齊嘅。呢個碼啦，一般呢個碼就最好用嘅。即係打咗碼之後咧，就扣住兩邊得㗎。咁啊，嘴咧佢冇跟你嘅，就自己買嘅。咁呢一套咧 WDI 呢套咧，而家國內咧都係用呢個牌子㗎啦。香港都係比較通用嘅。但係平時我哋喺啲五金鋪咧，咪見到好多款式嘅，其實要點揀咧？而家咧就呢個牌子咧 WDI 呢個大陸出嘅牌子咧，我哋一般用佢咧。我就有個屋苑2000幾個單位，咁咧佢反修率都好低嘅，都係3幾個 percent 嘅啫，即係用咗3-4年，咁啊證明呢個幾襟用嘅呢個波曲上水同埋呢個去水，咁啊如果你用其他牌子都有嘅，咁啊就一般就用呢個福馬啦，但係福馬咧佢有個問題咧，佢呢個上水位咧經常爆嘅，即係嗰條膠啊頂住佢。但係呢個 WDI 呢隻咧，佢啲上水位咧就比較好啲，個塑膠啊比較好啲，就冇咁易爆啦。呢隻藍色呢隻 WDI 咧，就香港就有得賣嘅，好普遍嘅。咁呢隻佢跟呢個座次嚟呢隻咧，就呢個型號我都未用過。咁我哋唔緊要啦，我哋都係試一試呢個佢個型號啊。咁啊跟嚟咧仲有個油壓翅板嘅。咁咧呢個油壓翅板咧就好簡單嘅，都係一插落去得㗎啦。即係呢個蛙形單位公屋嗰啲個座廁咧就爛咗就咁樣換咗佢。咁咧因為呢個有啲限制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要閂呢隻門咧，因為個廁所冇改過嘅。咁咧最多就做到呢個25寸，超過25寸咧嗰條門閂唔到㗎啦。如果你屋企換嘅咧，首先咧你就做好嗰啲保護先啦。你哋拆咗廁所咧，佢都有啲污水啊、臭氣啊出嚟嘅。咁你如果搞清潔咧，搞得咁辛苦咧，咁啊先做嗰啲保護啦，係咪？咁啊方便好多㗎。OK 啦。所以啲鹹水啊，真係非常麻煩。我哋生晒手啊，呢幾難講啊。一般呢啲擦座廁咧，早啊整兩支滴露啦嚇。所以佢呢條塑膠螺絲咧比較好啲。呢啲生晒鏽之後咧，不鏽鋼都係
都係死嘅，因為不鏽鋼佢唔係304或者沙鋼318咧，都係會生鏽嘅。好啦，甩咗出嚟。好，我哋首先度個鐘啦，7寸。啊，7寸係邊度？地下到個中心。哦。啊，即係7寸嘅話就係180啦，係嘛？180。呢個腳到翻呢個位，係嘛？即係啱中啦，啱中就唔使攞啲偏心嗰啲啦，即係直對落去得㗎啦。咁呢個好方便啦，係嘛？我哋先準備個膠袋先啦，跟住吸翻條臭喉。如果唔係咧就嗱膠袋就文紙吸條臭喉先。呢個可以去揾食環署嗰收翻係嘛？有個 app 叫做好好豆，好好豆哦，又都幾方便嘅。預約咗個地方，送到佢嘅小巴就去到你樓下。哦，咁啊方便啦。咁啊，幾十蚊就幫你回係啦，收。如果唔係呢個，因為揾呢個都幾麻煩。好啦，揾食環署嚟咧都要幾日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大家袋執住個風景咁先，係嘛？所以整一滴露咧，係咁啦，啊！所以啲鹹水唔係不鏽鋼螺絲嘅，啊！好啦，輕輕嚟就得，唔好打爛佢。等下黐翻啲膠封住佢。睇到啊？嗰啲氣啊，即係人哋中緊刺。所以一定要封咗佢。梗係啦，咪成屋臭啊！第一樣嘢封咗，整到膠到封咗先。因為佢呢個位咧應該冇做防水嘅，因為佢有浴缸嘛呢隻舊款。就算而家啲企缸做防水啊，都經常漏水啦。呢防水層做得唔好啊，要用嗰啲滲透式防水層咧，好易出事。佢唔同以前咧。嗰啲防水溝埋嗰啲英泥一齊做，而家用膠砂咧就好多問題。啊，基本上都啱中嘅。啊搭隻係。隔住鎖唔到水咪揾嘢嚟搞。啊 ，OK。咧佢膠圈咧，佢呢個咧，你膠有個格西嘅，其實唔使要格西啊，格西塞咗咪鎖唔到水咯，所以我篤穿佢咯，冇乜意思嘅呢個嘢。佢一洗完嗰個水乾咧，啲沙石咧，啲黃泥水咧，全部上晒嚟㗎啦。就係咁啦，啊，跟翻佢個啞紋，轉翻8個圈到啦。因為你做完嘅西咗滲咧，咁你又好頭暈啦係嘛？咁啊不如預先落啲膠紙先啦。一般新嗰啲就唔使嘅，但係我哋啲咁啊穩陣啲啦係嘛？即係唔係話佢唔好係嘛？即係費事翻手擦啦。唔係啦，可以就唔使扭得咁實啦。佢有膠紙嘅，有水油膠布嘅話，啊得夠實算啦。呢隻分體式箱咧就相同啲嗰隻收緊佢嘅。如果一般嗰啲不鏽鋼螺絲咧，
如果係國產嗰啲咧，佢如果唔係304不鏽鋼咧，就好易生鏽嘅，嗰啲叫生鏽鋼。自己換咗去穩陣啲啦。係啊，咁你佢而家配埋你啲塑膠嘅，塑膠其實正好啊。佢肯定唔會生鏽啊！我隻拆出嚟幾好似拆，好似呢個咁生晒鏽，拆到你死，係咪？即係人哋一般係貨淡水嘅啫。就算你嗰啲倫律、意大利嘢啊乜嘢啊，都係貨你淡水嘅。點解嗰啲人話？喂，點解啲來佬嘢都咁差？咪假啊！我話人哋嗰啲唔係貨你鹹水用噶嘛。我哋呢次咁嘛，我試一試佢唔用油灰，就係咁得落去睇下嗰啲公差係咪 OK， 係咪？咁啊呢條喉咧，呢條喉咧，呢條喉咧對咗先，呢條喉有連接個水箱嘅，係啦，涼水嘅。呢個做好嘅，呢度到時呢度咧，吸翻上去，我扭過得㗎啦，就 OK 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呢度 OK 嘅，吸落去。呢個咧又唔使落油灰，有啲新嘅，應該交咗之後就咁㧬就可以得㗎啦。咁啊可以試一試水啦。OK。啊，如果係公差好嘅，即係嗰啲配件公差好嘅，就好易搞嘅啫。係咪一體式嗰啲會？係方便好多。容易裝啲。而家都興一體式㗎啦。擺翻出嚟。上次我哋裝個一體式嘅，起碼快啲過1倍。但香港人又唔知點解喎，又唔中意一體式喎。我啱啱過年去完日本咧。去嗰間嗰個溫泉酒店，好似係80年代開張嘅。咁咧發現咗佢嗰個，因為我幾廿年30幾年前去過嘅，發現咗佢嗰個咧座廁咧，即係有呢個自動清洗嗰隻座廁咧 ，Total 嗰隻第一代嗰隻。咦！哇，古董嚟嘅喎，仲用緊喎。咁犀利咧，用幾十年可以，我有啲相影佢翻嚟嘅，或者分享俾大家睇下。你話呢啲咁嘅分底化幾麻煩。咁嘅咧，我哋咧包翻2個位，轉翻個碼。呢兩個嘅。呢兩個窿都咪。即係固定喺地面。係啦，呢個好簡單嘅啫。你掹翻位出嚟之後，咁你喺裏邊轉個2個螺絲，嗱咁樣一個咁樣，就咁樣。咁咧呢個打螺絲位咧，咁呢個咧喺度咧，咁收螺絲落去就收死嘅。喺個窿嘅中心嗰度，因為佢有啲虛位嘅，我睇。搞過，又塞住窿邊。呢啲大約咧，你攞翻個鐘咧，1寸到啦，係嘛？嗰度有一條嘅，唔緊要嘅，係嘛？1寸到 OK 嘅啦，係嘛？轉玻璃呢隻轉嘴咧，唔係就轉爆個磚嘅會。
即係普通轉咗運。唔得。如果你用嗰啲4坑轉嘴咧，分分鐘係轉爆個圈嘅嚇，一定要用呢隻轉玻璃。你話轉玻璃五金冇得賣嘅。呢啲咧我哋唔敢轉去深啊，驚佢漏水啊！呢啲屋苑咧，呢啲屋村咧嚇，漏水就好大鑊噶啦。兩次都 OK 噶啦。我戒指嘅，我戒指。嗱呢個咧一定唔係不鏽鋼嚟，呢個鍍鋅嚟嘅。好嘅。咦？佢點解咁高？哦，唔係添喎，死啦！哦，佢唔係，佢好伏啊！呢個唔知一寸嚟，落唔落到？呢邊又得，呢個未得，哇唔得，爭好遠。甩咗呢個咧。呢個設計都有啲問題嘅，放鬼難到位。係啊，所以一定要啱。嗯？係咪呢個啊？個底咗就要黐翻條玻璃膠。唔係，咪坐下爆喎，驚佢。得。驚爆出嚟啊！解到啊！咪要攝住佢喎，要咩？要攝住佢喎。係啊，攝住到喎，唔係唔平喎，係啦，一懟晒落去係。喂，你加啲膠底先，唔好俾走咗落去，撩翻出嚟，加啲膠底啫，係啦。知條嘢。好。好快。飲湯。啊！呢個未食咗，擺喺度嚟，擺喺度。先上啦。唔要啦，唔開啊！
哦，靚仔啦，搞掂。哇！師傅級。呢個座始裝好㗎啦，咁啊佢去水都相當好嘅，相當好。嗱呢個大水哇，上邊好，即係乜都大啦，係嘛？咁呢個細水咧，等一等啦，個細水咧又非常細。慳水啊嘛。係啊係啊，慳水，慳水。唔錯㗎呢個，真係好幾靚。先係700幾蚊人仔，不過運費貴啲，200幾啊。咁啊包晒咁多嘢都 OK 啦，係咪啊？嗱呢個油壓板，啊相當 OK 啊，即係唔會嘭嘭聲啦，係嘛？OK，佢用耐咗就快少少嘅，新嘅咁，值得推介啦呢個牌子啊，好。幾百蚊嘅嘢係嘛？